係啦，咁樣咧就過咗我哋嘅平安夜啦。咁咧我哋嘅平安夜咧夜晚翻到民宿集合就，真啦，其實我哋聽日聖誕節喎，咁我哋咪分頭行動嘅，我哋要玩呢個交換禮物啊。好啊，玩啊。佢話咁 OK，咁我哋嘅主題咧就係份禮物咧收到要開心嘅，不論係搞笑嘅嗰隻開心啊，或者發自內心覺得哇呢樣嘢好實用、好靚咁樣好開心都得嘅。總之就係拎到出嚟呢個場唔要靜嘅。雖然得4個人，咁我哋睇下大家準備咗啲咩禮物。但我想講有一個人份禮物咧，我冇影到。我一批準備嘅係呢一盞燈啊，就係一個月亮帆船、冰山小夜燈咁樣啦。跟住呢一份咧。就係我收到嘅，我收到呢個點解係揀呢個 Yoshi 嘅呢個遙控車咧？咁又問過，佢話泰森 Yoshi 好靚仔，見到 Yoshi 咧就會開心。問好，我又唔係 Christy， 然後就係我準備嘅禮物咯，我準備 Surprise motherfucker， 就我冇佢一片啦，但係呢棵花咧係嗰啲咧會喐嘅花嚟嘅。嗱，呢度可以俾你聽下，佢用聲唱歌添噶。不能夠相信我喺度錄個 IG 咧，個伴奏都係呢棵花。我覺得我份禮物係最貼題嘅，然後都好榮幸地我獲得呢個第一屆交換禮物，亦都可能係最後一屆交換禮物嘅 MVP。WiFi 都話佢好中意朵花，你嗰啲可以話咩啊？咩買垃圾俾人？唔係，我想講呢個咧，我就擺喺民宿張台度咧，每一朝都會有人撳佢唱歌噶，佢仲識得學人講嘢啊！咩我已經係 MVP， 有咩問題？好撚正嘅棵花，咩 MVP 太過分啦？唔係啊，係全場最搞笑啊，得唔得啊？喂，好撚正喎呢棵花，跟住剩低咧就係 WiFi 收到咩禮物咧？就一盒屎嘅模型咯，然後可以自己砌一嚿屎嘅模型咯。跟住話佢就咁大盒點樣塞入篋帶翻香港啊？好，呢份好正，你哋唔識欣賞喎。WiFi 話係 MVP 啊！你應該睇咗，喂啊 WiFi 喺邊啊？可以幫我澄清下我棵花嗰陣令到大家有幾咁開心？I make everyone happy 啊！你哋，你哋食閪啊！你哋。